灣區聖荷西發生5.1級地震，三藩市有震感。南灣聖荷西今日上晝發生5.1級地震，天下衛視位於三藩市嘅辦公室有震感，但係唔強烈。根據美國地質勘探局嘅消息，地震發生喺上午嘅11:42分，震央位於 Seven Tree 以東9里，Alum Rock 東南偏東9.1里，Communities Hill 以東9.9里，聖荷西以東11.1里處。地質勘探局稱，地震5分鐘之後發生咗3.1級嘅餘震。地震學家 Lucy Jones 指出，今日嘅地震係自2014年納帕南部6.6級地震以嚟，灣區發生嘅最大地震。Jones 話，今次地震嘅震央位於 Calaveras 斷層地下大約4英里處，該斷層從 Hollister 到 Danville 76英里，同希活斷層相連接。呢一個同1984年發生6.2級地震，同埋2017年發生4.1級地震係同一個斷層。美國國家海嘯預警中心表示，地震之後預計唔會發生海嘯。灣區嘅幾間通勤列車公司，包括 Caltrain 同埋灣區捷運 BART，喺地震發生之後暫時停止服務，以檢查係咪有損毀。之後已經恢復運營。目前冇關於地震造成任何損壞或者傷害嘅報告。天下衛視記者編輯報道。